咁啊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叫做伊昂嘅限定啦，係啦，伊昂限定啦，咪E58 MMC 啦，係啦，伊昂限定㗎啦，係啦，都係伊昂啦，都係咁依家有太陽能板嘅，咁啊應該係咩啦？係啦，咁啊大家係咧，咁啊而家拆咗出嚟啲啊，收嘢啦，係啊。食咩？拆咗出嚟先係啦，咁啊用翻呢個微軟膠袋啦，都係非常之感謝用翻微軟膠袋，咁啊行得都係差唔多噶啦，咁啊咧路線係58X 去屯門良景村啊，咁啊車牌啦嘛係 VG6020啊，咁啊都係屯門車廠啦，有 WiFi 嘅，係啦，有 WiFi 嘅，咁啊都有寫屯門良景啦，都係，係啦，跟住咧呢個係呢個係水貼啦，或者係普通啦，都係通常都係用水貼嚟做對比嘅，或者印上去嘅應該。不過應該係佢咧係佢唔係用 KMP logo 嘅喎，佢因為唔同嗰個 KMP logo 嘅，咁啊唔知係印刷或者係咩啦，或者水貼啦啊，咁通常都係用水貼嘅啦，係啦。因為攞邊個嚟做對比咧，咁啊又要攞翻咧，咁啊攞翻攞翻13D 嚟做對比啦，係啦。嗱，你見到相差都唔算太嚴重啦，嚇。落翻個13D 做對比啦，都係啦，都係慣咗都用呢架車嚟做對比嘅啦，都係。咁啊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咧，嗱，佢咧有 WiFi 啦，呢有 WiFi，佢都有 WiFi 嘅應該。通常咧有9格都係用 WiFi 嘅。而家呢兩部有 WiFi 啊，而家呢兩部，即係佢呢個有車體編號，佢呢度有車體編號，係路亦都係屯門車廠，但係佢呢度有 WiFi，佢呢度有 WiFi，係啦。咁啊，中意呢條片嘅俾個 like 我啦，呢三格嘅車仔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咧俾個 like 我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